人嘅一生一直都揾緊一個人，唔知道你又揾到未呢？地方對年份錯都遺憾。佢都真係好捱得苦，我哋拍嗰日成40度，要同阿 Ken 唔好意思啊 Ken，就唔止 say sorry 㗎啦嗰啲。日子對名字錯不幸。阿仔啊，佢叫阿仔。阿仔啊，阿仔啊，你做咩今晚走音啊？你呢個頭唔好睇啊！是對的，終於會碰到。好少喺自己朋友以外去講過，喺我最事業上最唔順利嗰幾年，其實佢無論喺經濟上，喺精神上都幫咗我。耀眼的即使似瑰寶，但已經有別人擁抱。密切留意 TVB 娛樂新聞報導，有我張敬軒。早晚